3個 step 就可以打造到呢個效果啦。你點諗到我塊面而家係冇搽 highlight、冇搽陰影、冇搽粉底，出嚟個妝感你睇下。Hello，我係千千。咁大家都知咧，而家仲係好興呢個 clean makeup 嘅呢個 trend 啦。咁但係 clean makeup 嘅前提咧，就係一定要有個好靚嘅皮膚啦。我早排見到個 post 就係話佢都好想化 clean makeup 啦，但係皮膚狀態真係好差，即係可能有粒粒或者係好乾啊，好容易棘粉啊呢一啲問題嘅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啲咩咧，就係 Charlotte Tilbury 啦。咁佢哋又出咗新嘢喎。咁就係噔噔，就係 Charlotte Tilbury 嘅 Magic Cream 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咧，我好中意佢哋嘅 Magic Cream 嘅，都推薦咗好多年啦。咁而升級版同以往係有啲咩唔同咧？咁我今日呢條片都同大家分享，同埋化呢一個冇粉底、好清透、好有光澤嘅一個妝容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確實佢哋新出嘅呢個 Magic Cream 咧，你一用就覺得好驚訝。而用咧就覺得好讚歎，因為佢真係一下就幫你做到一個全方位嘅滋潤啦、光澤啦、修復提亮嘅。如果你化妝之前皮膚狀態唔好，又或者皮膚狀態好都好啦，佢都可以幫你做到一個好貼服、好有光澤、水潤嘅妝感。如果皮膚平時本身都係比偏向乾燥啲嘅女仔咧，咁就可以參考一下啦。咁 Magic Cream 咧本身就唔係一個普通嘅妝前打底咁簡單，佢都可以日常做一個保濕面霜用嘅，咁就可以做到妝前養膚二合一，好啱一啲忙碌嘅香港女仔咧，基本上係朝頭早淨係搽一陣就 OK 噶啦。咁我左邊面咧先試呢個舊版嘅 Magic Cream 俾大家睇下先，咁同新版出嚟嘅效果會有咩唔同？其實我本身都好中意舊版呢個 Magic Cream，都推薦咗好多次噶啦。佢用嚟做妝前打底咧，基本上你輕輕搽一陣就已經好足夠。特別係呢啲秋冬季咧，乾啊又容易甩皮啊，成日上妝都好容易棘粉唔貼嘅女仔咧，你就算 DM 我好似都推薦過噶啦。咁我就會搽少少喺手心 warm up 咗之後咧，將佢搽上面。嗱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比起頭先皮膚即刻滋潤又光澤，呢個就係舊版 Magic Cream 嘅效果啦。咁我就試新版俾你哋睇。咁新版呢一個質地咧，本身已經同舊版好唔一樣啦。然後佢另外好唔一樣嘅地方咧，就係佢新呢個版本係冇防曬嘅。咁以往咧，我有個朋友好中意用 Magic Cream，但係夜晚唔用得，因為佢有防曬。咁而家中意 Magic Cream 嘅女仔，你夜晚都可以用。你睇下佢嗰個質地。你見唔見到溶咗就會溶晒、吸收晒啦？佢係會比舊版輕身好多，即係搽上去嗰個感覺都已經好唔一樣噶啦。佢咧係好爽身，即係爽得嚟，仲有少少涼涼地。變咗咧，如果以往覺得搽 Magic Cream 太潤身嘅女仔咧，都新版都可以試，因為佢變得好清爽嘅版本。佢質地真係輕身咗好多啦，比起之前咧，佢係吸收得更加好。佢一樣都可以做到一個好飽滿嘅效果，但係就更加滑身、薄身同埋爽身咯。其實佢新版咧最犀利嗰樣嘢就係佢個成分，佢咧有個全新首創獨家嘅技術就係 Recover Stem， 都係 Charlotte 咧同專家咧去獨家調配出嚟，同市面上嘅勝肽係好唔一樣。咁所以佢嘅抗衰老啦、緊緻嘅效果啦係更加顯著不過。佢嗰個飽滿豐盈嘅效果都係會好明顯。佢哋個 cream 咧有個好就係咧明明好爽啦，但係佢又唔立啦。跟住佢配合少少按摩又唔會拉扯皮膚啦，所以係好啱朝早嘅時候化妝咧去浮腫，再加提升嘅。你睇下呢邊個淚溝，呢邊成個即刻 lift up 咗好多啦，同你搽一個乳液或者精華嗰個質感係差唔多，即係唔似搽咗一個咁滋潤嘅 cream 啊。但係佢嘅滋潤度咧係 keep 住同舊版係一樣嘅，所以佢個質地成個升級咗、薄咗，但係 keep 到本身嘅滋潤度不特止，再加咗呢一個比較強效嘅緊緻抗衰老效果。我將佢10大功能咧就放晒喺度，你可以睇到皮膚吸收晒之後，而家呢一邊面嘅光澤嘅效果同呢邊好唔同啦。你點諗到搽一個面霜都可以有呢個鴛鴦嘅效果？我自己係試過，係真係咁，所以先至咧做呢個測試俾大家睇。你睇下呢邊成個飽滿咗，你睇呢邊個淚溝。係
係咪好明顯？本身呢一邊都深少少嘅，不過真係你見到成塊面提升咗咯。係升級版呢一個咧，冇防曬關係啦，大家平日夜晚咧都可以用噶啦，當佢係一個晚霜。所以一罐可以做晒早晚嘅 cream 之外咧，仲可以做埋妝前乳。頭先我要同大家分享一個冇粉底妝容噶嘛，咁所以咧今次就會用到佢哋新出嘅呢一個 Airbrush Flawless Blur Concealer。好多人推薦，我見到網上面，咁我自己咧就用緊3.5號色，基本上咧佢有18種嘅色調，點都揾到屬於你啱你嘅膚色嘅。咁點樣可以做到一個無粉底嘅妝容咧？係早排有觀眾同我講想睇個朝早返工版，咁所以你先搽咗 Magic Cream 之後咧，就可以用呢一個遮瑕膏啦。我自己用緊呢個3.5，平時同我膚色差唔多嘅女仔就可以參考一下啦。佢個掃頭咧係呢個鑽石型掃頭嚟嘅，咁所以變咗咧你點同畫嘅時候咧都更加容易同方便。因為佢嘅遮瑕度真係好高，所以會喺樽蓋咧揩走多餘嘅絲再點上面啦。首先咧就係眼底呢一個淚溝嘅位置啦，然後眼尾去提升啦，令到你個面可以 lift up 啦。跟住呢一個虎紋位，好多人咧都會打直咁畫噶嘛，我就會逆方向向上咁樣畫嘅。然後就係嘴角啦，咁基本上咧畫咗呢幾點咧，我覺得已經好足夠噶啦。日常返工嚟講，本身呢個遮瑕膏咧都好易推，延展性好高嘅。我自己會配合埋佢呢一支遮瑕掃啦，雙頭嘅，我好中意呢個遮瑕掃。你見唔見到佢呢一邊咧係平嘅斜角，就可以用嚟遮淚溝呢個位置。本身呢個遮瑕膏咧佢都係好易推，你可以薄又得 ，build up 個 coverage 又得。佢延展性好高咯，你見唔見？哦，你睇下呢邊個眼底即刻遮好咗噶咯。然後咧，我都有同大家分享咧，我中意嘅妝感咧，就重點喺面頰中間呢一個位置提亮，咁就可以做到一個好薄而又高遮瑕嘅效果啦。然後呢一邊咧，仲有個鬆身嘅掃咧，就可以幫你 blend 鬆邊緣嘅位置。呢一支遮瑕掃好有用啊！你可以睇到咧，而家我淨係搽 Magic Cream 加遮瑕膏，仲要係重點位置去點推嘅方式，你就可以遮得好好噶啦，好啱一啲中意裸肌感嘅女仔。唔需要全面上粉底咧，已經有個足夠嘅遮瑕度。如果你想要個眼底個淚溝可以點遮咧，我會用一個再白少少嘅顏色，呢個係3號色嚟嘅。用翻呢一個斜角呢一邊去點印呢一個3號色嘅遮瑕膏喺上面，去遮呢個淚溝，同埋再 bright up 少少個眼尾位。我會放佢一下先，喺半乾嘅狀態下，用鬆身嗰邊咧去 blend 開遮瑕嘅邊緣。呢一支掃係超級好用，因為成日咧你都好需要 blend 開個側邊，你唔需要 blend 開個中間。但係就係用粉撲又或者用遮瑕掃都會唔小心揩走啊。咁呢一個就會鬆身嘅就做得好好啦。你睇呢半邊面只係加咗 Magic Cream 同遮瑕膏，呢半邊面咧就淨係得 Magic Cream。你睇個遮瑕效果已經好靚，成塊面又可以做到一個 lift up 提升，連陰影都做埋㗎啦。所以其實你基本上都唔使打陰影。但係如果你有重點嘅色斑，例如暗瘡同埋呢幾點嘅斑咧，我自己就會點咗佢之後放一放佢先。等佢有少少半乾嘅狀態之後咧，就可以再用翻佢呢支掃平嘅呢一邊，輕輕印薄佢，帶走咗啲多餘嘅，跟住再用鬆身嘅呢邊咧，去將佢 blend 走啲邊緣嘅位，咁你就可以完美 cover 到呢粒瘡噶啦。但我好驚喜係咧，佢呢個遮瑕膏嗰個質感同埋個持久度都係做得好好，即係香港呢啲潮濕天氣都係好 long lasting。定妝方面，梗係用到佢哋嘅粉餅啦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好中意嘅磨皮金餅。佢哋出咗一個新色，就係呢一個0號色，會比1號色咧再白淨啲嘅。咁我平時咧就係用1號色全面做定妝咧，就係會自然啲。如果局部性咧，你想再提亮，特別係呢啲淚溝嘅位置咧，就可以試下入去呢個0號色啦。打圈掟走啲多餘，咁我自己咧就中意拎佢呢個細嘅掃啦，點印喺眼底嘅位置、鼻位轉
咁基本上你內籠嘅定妝咧就搞掂㗎啦。跟住 set 少少額頭位置啦，皮膚偏白嘅女仔咧，你可以再 bright up 少少個面，令到你嗰個烹潤感、飽滿感係會再加強啲。你睇下呢邊，只係 Magic Cream 加遮瑕膏加粉餅就搞掂啦，好啱平時趕返工返學嘅女仔。佢個磨皮效果真係好靚，同埋我自己好似都冇試過咁樣 before and after 搽。睇下。最重要係呢個粉餅咧，好中意佢個妝感，真係好自然。你就算近睇咧，都唔會覺得你係有粉感或者係有棘粉嘅呢啲情況，係好貼好薄。再加埋 Magic Cream 嘅關係咧，佢幫你成個粉都可以好貼咁樣抓實咗喺你嘅皮膚。得啦 ，Magic Cream 補妝小秘方，我而家已經化妝12個鐘頭，朝早9點鐘開始滑雪，到而家夜晚8點鐘準備出去食飯。你睇下。如果大家有時候咧甩妝啦，好似我而家喺北海道去旅行咧，你見到鼻翼位會有少棘粉啊，佢已經有織線啦，跟住你就可以拎少少呢個 Magic Cream 就夠噶啦，跟住將佢加喺一打圈，就喺一啲甩皮乾咗甩粉嘅地方，個滋潤度咧就好好噶啦。拎個遮瑕膏，遮瑕膏就遮咗小瑕，跟住補少少粉餅咧，就可以用點印嘅方式。唔好掃，咁就可以補到毛孔啦，然後又輕身啲。等等，咁成個妝咧就完成啦。我淨係用咗 Magic Cream、遮瑕同埋磨皮金餅3個 step 就可以做到呢個妝感啦。唔使打陰影，唔使搽粉底，更加唔使再做咁多嘅調色。你淨係3個 step 就已經有埋陰影嘅效果，幾犀利！好啱平時趕時間同埋唔中意搽粉底嘅女仔，但係你又想有個完整嘅妝感，呢一個係 perfect。大家可以試下呢3個步驟出嚟嘅效果，真係太靚啦！係咪好吸引呢？即係你首先用咗 Magic Cream 啦，全面做到個提升按摩，其實你個輪廓感已經提升咗，塊面都飽滿咗少少噶啦。跟住你用遮瑕膏咧遮晒啲淚溝啊，令到成個面中央去 pump up 咗啊，陰影又唔使打，咁就更加靚噶啦。再加埋嗰個粉餅，咁揀咗0號色係比較提亮啲啦，全部上喺中央嘅位置 pump up 咗你成塊面，你任何嘅凹陷啊、暗啞啊、暗沉啊，全部都冇晒。我全程係唔需要用調色霜，又唔使用嗰啲調色遮瑕膏，3個 step 就搞掂啦。我自己都冇試過淨係用呢個3個產品，所以見到佢出嚟個妝感咁靚，大家真係好值得試。最後同 CT 合作，梗係有優惠俾大家啦！大家只要喺網店買滿1000蚊以上，入翻我個 promo code咧，就會送多一個15ml 嘅定妝噴霧俾你噶啦。如果咧大家係去門市買咧，一樣都有呢個 offer 嘅。cap 翻我呢一張圖，或者 show 翻呢一個 YouTube 片咧都可以。成日好多女仔問我想養膚唔搽粉底，又唔知點樣可以化到個靚嘅底妝，今日呢個就係啦。遮瑕膏加粉餅就可以出到呢一個效果。好啦，就係咁啦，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呢個分享。如果有咩問題咧，可以喺下面留言問翻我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